今日就嚟到呢個蘇邦機場玩呢個飛行模擬器啊，就學揸呢個 Airbus 嘅飛機，真係睇得多啦。You have control。You have control。係，你試下講一句 Captain Cool 嘅名言啊！聽你 B 分簡直係浪費生命。揸過飛機未？未。揸過飛機未？未。揸過波未？其實咧呢度咧有唔同嘅 package 啦，咁我哋4個人玩咧就玩15分鐘嘅，佢包一次起飛一次降落，咁喺中間嘅過程咧其實佢係會自動駕駛咗嘅，咁一個人嘅價錢咧就大約係200蚊港幣，咁我就喺 Klook 嗰度 book 嘅，咁我將條 link 咧放翻喺下邊俾大家參考下。爸爸都係 engineer，你睇下佢對啲機械好有興趣啊！呢個入呢行出，哇咁勁嘅爸爸識睇啊！我就覺得佢係粒大螺絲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咧登記咗之後就入去呢個 simulator 嘅地方。哇哦，好正喎！呢度有機艙仔喎，傻豬 B 喎。哇哦，哇！呢一個模擬機艙入邊有個模擬乘客位俾我哋等添啊！呢個機位咧係咪 business 嘅書展空間？估唔到呢度別有洞天，一喺度門口入嚟之後就即刻係一個模擬嘅乘客位，你睇，喂可以喐添嘅啲機關幾勁。佢係一個 mon 咁樣咧，可以睇到四周嘅環境。哥哥 ，Hi，OK。咁我哋呢個每人15分鐘嘅飛行模擬體驗呢，就係由蘇邦機場吉隆坡嘅內陸機場啦，咁就會飛去咧吉隆坡國際機場。咁成個過程呢，係模擬真實嘅飛行時間，大約15分鐘嘅。咁喺過程入邊咧，就一人有1次機會嘅起飛同埋降落。咁起飛同降落咧係屬於人手自己操作嘅，咁所以都有挑戰性。去到中間嘅時候咧，就會較轉換為 autopilot 嘅自動駕駛。咁我轉頭咧都會根據我嘅記憶咧，睇下能唔能夠講到俾大家聽飛機某部分嘅儀器嘅作用啦。咁咧大家都可以善用 autopilot 嘅時間咧，就問下飛行員你想知道嘅嘢，咁佢都會好樂意去解答你嘅。因為 autopilot 嘅時候咧就比較上輕鬆啲啦。咁可以注意到咧，跑道左右兩邊咧都各自有4盞燈嘅。佢原本係白色嘅，咁如果你見到咧佢開始轉紅色嘅話，就真係代表佢評估咧你架飛機嗰個上下高低嘅角度適唔適合降落啦。最好嘅指標係左右兩邊各自2盞紅燈，就係為之最靚嘅降落機頭水平啦。咁控制飛機方向同埋高低嗰支杆呢，就係十分之敏感嘅，因為咧你喐好少咧，佢已經個幅度好大㗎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以下呢一個情況啊！哇！戰機啊，拖緊！喂，爛啦！喂，點樣整？呢度咧就係學緊到底點樣去睇飛機個機頭方向應該校到邊個數字㗎？係咪啊？130。如果簡化個量度方法咧，就係揾一條直線去穿過你所在嘅目的地，穿過埋你而家機身嘅地方，咁然之後再延伸落去，指住嗰個數字嘅方位咧，就係答案啦。哇！快少少，偏離跑道啦就嚟，喂！哇勁啊，砰！哇黑 landing 喎，砰一聲，笑死！真嘢一樣喎，真係。你應該脆啲，應該都爛咗啦呢度。頭先好靜嘅，你落到嗰時係好靜嘅，係冇啱啱砰一聲咁樣。不過你琴日有砰。未入喎！我幾心悲。依家呢個係落咗地之後用嘅方向，係車轆。呢個咧就係係啦，呢個就係起飛之後控制嘅方向，但係佢好敏感啊，少少就會用好勁。基本上每一次完咗之後咧，都要 reset 嗰個 setting 嘅。其實可以揀選咧任何機場去任何嘅另一個機場啦。另外咧天氣都可以揀嘅，例如10號風球啊，又或者係可能落黑色暴雨啊，咁樣都得嘅。It's different weather. Just It's not sunrise. Oh, Back to sunrise. It's when nice. these lights.
咁呢個部分呢，就係起飛前呢要開嘅啲燈啦，例如係扣上安全帶啦，唔好用廁所啦，又或者係禁止吸煙等等嘅燈仔嚟嘅。咁關於呢個嘅儀表呢，左邊依家呢行呢，就係講緊佢嘅速度，右邊呢個就係高度，咁然之後中間就係你嘅飛機嘅所在位置啊同下邊。咁而至於右邊呢個呢，就好似一個 GPS 咁樣啦，咁就睇下你嘅地方喺邊度，你嘅目的地喺邊度，咁呢就跟翻嗰個嘅定位去行啦。咁我哋起飛之後呢，做 menu 嘅時候呢，咁啊主要睇呢兩個嘅儀表去控制個方向同埋呢個水平嘅。咁當日呢架 A320呢，就要去到個速度係130海里先至能夠咧拉起個機頭，然之後係離開地面嘅。咁咧130海里 per hour 咧，其實咧個計法咧就係會快過公里好多嘅，因為咧1海里咧其實就等於1.6幾公里啦。咁個計法我就擺翻喺度啦。咁所以咧換轉翻嘅話，當時個飛機速度係去到288公里 per hour 咧，先至能夠拉起個機頭正式離開地面嘅。咁我而家撳呢個掣咧就係 Autopilot 啦，基本上撳咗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動咧調去一個合理嘅高度啊、水平啊咁樣，咁同埋咧都會跟你想要去嗰個嘅目的地同埋方向咧係進發嘅。其實都幾神奇，因為咧今次係揀咗臨日出嗰啲時間啦。你見到個天咧慢慢由好暗好暗咧，去到依家已經係朝頭早晨光嘅嗰種亮度啊！你會見到真係一個好真實嘅天氣變化，會喺個模擬駕駛入邊。不過當你喺呢個模擬駕駛艙入邊咧，你真係會覺得有種咧超勁嘅臨場感啊！因為始終咧佢咧係幾面圍住都會有一個 mon 喺度啦，佢亦都係呢個反應係好快嘅，即係同你嘅操作嘅反應，令到你真係覺得置身於天空入邊啊，係會有少少離心力同埋暈暈地嘅感覺嘅，真係轉向嗰陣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就俾大家沉浸式咧體驗一下呢個飛機駕駛先。Nice. Excellent. Captain Yuk 啦。佢撳嗰個，而且咁香港係冬天。係咯，剔起開燈。哇哦，勁啊爸爸！嗱，佢話呢個咧就係咧你嗰個起飛嗰個速度啊。當你去到左手邊嗰個速度130嘅時候咧，你就停喺呢邊呢個機頭咧就會向上。係啦，咁你睇住灰色左手邊嗰架130，係啦，咁啊機頭就向上啦。OK。啲啊，少少溫柔啲啊，好似對待女人咁樣，學一分古惑仔。係啦。嗱，準備120啦，嗱準備剔啦，130剔起，啊耶 good，OK good， 哈哈，嗰個呢個 ，What is this？ This one is the wheels. 哦 ，the wheels， 哦，呢個係收起你個轆啊，你個轆，係啦。咧，你而家見到你個飛機個機頭咧係打直指住35，但係你而家咧個目的地咧係要跟綠色線啊，所以你係要做一個 U turn 嘅。而家其實係咪啊？好勁啊，爸爸！係喎，我影相打卡，兩盞啦，非常之好啦，依家。100, 50, 30, 10. OK，good，非常之好啊，爸爸，好叻啊 ，Captain On 啊！23歲，年青有為，識揸飛機。大佬，我23歲嗰陣時，仲啱先準備畢業，
仲要係一路迷惘。一個禮拜飲5晚酒嗰陣時仲係。曾經滄桑啦，係咪？依家都仲滄桑嘅，唔好意思，唔係曾經。check check，俾啲酥粉仔啦，好玩。幾好玩啦，未試過。呢試下揸飛機嗰種感覺啊嘛，有陣時轉左轉右咧，好容易過龍咯，唔知點樣先至整停對翻正個中間位。係呢個係好難嘅，分有9分啦。 9分，好，即係新奇嘅。新奇。好玩啦，你覺得揸車難定揸飛機難啊？你呢個車牌？揸飛機難啦，試試。但係你都起飛都過落到喎，第一次證明有啲潛質啦。係有人教噶嘛？有人教都唔一定得嘅喎。響咗一次喎。冇事啦。好似好犀利嘅你。 Excellent experience。有冇諗住考翻個飛機師？有啊，考緊㗎啦，準備。我以後改名做阿 Sam 啦，我決定。哇！原來馬來西亞都有得揸飛機啊 ！Simulator 佢係好抵玩啊，真係！大家記得要過嚟呢個內陸機場試下啦。係啦，但係要提早 book 咩梳邦機場係嘛？係啊，梳邦頭先機場。嘅體驗就係15分鐘由梳邦機場飛去吉隆坡國際機場。提早玩啦，book啦。冇錯。拜拜，爸爸。拜拜。OK。